咁我依家就會再示範多次，就係用我哋鋪咗喺 YouTube 嘅嗰條片，就嚟示範多一次用呢個 Notes GPT 去示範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將條 YouTube link copy 上嚟之後，paste 咗上嚟之後，就可以睇到佢呢一條幾分鐘嘅 YouTube 片入邊，佢總共係講咗啲咩，跟住呢一個 AI 會幫我哋 summary 咗佢啦，跟住有翻好多即係唔同嘅介紹啦，就係講翻條片係講咩嘅。跟住除此之外，佢呢度 generate 出嚟嘅呢一啲 text 呢，我哋可以 copy and paste 上去呢個例如 Flashcards 度啦。咁呢，你就可以整翻啲 Flashcards 嚟 for 我哋温書啊咁樣。咁喺呢個 presentation 呢方面呢，咁都可以即係 paste 上段文字上去，佢就會再幫我哋 summary 去一個PowerPoint 啦，就 for 我哋去做一個 presentation 嘅。咁呢個就係額外嘅介紹啦。